Hello，何小姐你好，今日歡迎你咧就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咁上次咧做咗一次咧，好開心啦。我睇到個效果係遠遠望見咧都有好嘅效果嘅。咁我想問下你翻到屋企咧難唔難應付？誒、都唔會係難嘅，因為都係小心啲護理啦，即係你哋又會俾事後護理嗰啲消毒嘅水啊、鹽水啊嗰啲咁樣，都係照翻你哋嗰個方法去處理啦，同埋塊面唔好濕到水咁樣咯，咁都 OK 嘅我覺得。加上我嗰時個天氣咧都比較，即係唔係話太熱太辛苦咁樣咯，我覺得係幾好。咁咧我想問下咧嗱，你上次第一次嚟啊？咁我都諗唔到個效果都算唔錯嘅。咁你第一次嚟嘅時間會唔會好擔心？喂，唔得喎，或者冇效果啊咁樣咧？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我就唔係話會預一次就搞得掂嘅。咁做之前唔係好擔心啦，做完之後有少少擔心啦，但係後尾去到做完可能半個月之後，其實你都會見到有效果，咁就其實都有信心嘅。OK，咁咧就啱啱韓國咧新出咗咧黑色，你下邊嗰度咧就有一個粉底，嗯咁咧就係受咗傷都可以用嘅，嗯，咁啊可以試下啦。咁做個過程辛唔辛苦咧？做嘅過程唔辛苦啊，我覺得真係瞓喺度，跟住可能你哋辛苦啲啦，我真係負責瞓喺度咁樣。咁樣會唔會係好驚咧？誒、又唔會嘅，因為其實可能我都之前會做過其他 facial 啊啲咁樣，都係咁樣咯，又唔會話太驚嘅，係都有信心嘅。以前有冇做過 laser 嗰啲嘢咧？我以前有做過嘅，即係可能都有做下嗰啲，但係我唔記得叫咩名。咁個效果點樣啊？效果係即係可能做完嗰一排幾好咁樣咯，但係就會即係會打回原形嘅效果。OK，咁好啊！咁今次咧就第二次做啦，我會落力，希望兩次可以唔使再做呢件事啦。嗯嗯好，咁多謝今日你嘅訪問，嗯，好，thank you 晒。thank you。